Hello， 大家好，我係 Professor Lee， 歡迎大家嚟到我潛能教室第6季嘅健康科普知多啲。嗱，呢一期咧，我哋就係講緊眼睛同埋視力嘅問題，而今集我哋講眼睛嘅第3節，就係每天5分鐘眼睛回春嘅眼部按摩大法。我非常之建議大家睇埋第55同埋第56集，咁咧就更加有連貫性啦。因為第55集咧，我哋係講眼睛同埋視力嘅問題，而第56集咧，我哋就係會講藍光對眼睛嘅傷害。喺上一集咧，我亦都有預告咧，今日我係會教眼部穴位大法。所以喺上個星期我收到好多觀眾嘅來信咧，就係話叫我快啲教大家啦。既然係咁咧，大家快啲擔好凳仔，坐定定，收睇我以下嘅節目啦。咁大家都知道咧，中醫咧有6000年嘅歷史㗎啦，而且咧而家有好多國家咧都接受呢個中醫嘅，特別係中醫嘅理論中嘅針灸大家都係非常之認同嘅。咁大家都知道㗎啦，中醫都有云啊，不通則痛。咁即係話，如果我哋身體有任何嘅穴位咧唔通或者經絡唔通嘅話咧，都會係釀成啦好多唔同身體嘅疾病嘅。咁眼睛亦都係一樣啦。咁其實咧，我哋眼睛嘅周邊咧都有好多嘅穴位嘅。咁如果我哋眼睛嘅穴位不通嘅話咧，亦都會誘發咗好多唔同嘅眼疾㗎。喺西醫嘅研究亦都證實咗穴位按摩咧係真係有效嘅。喺呢個研究裏面咧就係發現，當我哋睇近嘢睇超過50分鐘嘅時候咧，眼壓每小時係會上升2毫米共處，而且會持續咁樣增加，每2小時咧就會增加4毫米共處。但如果我哋按照中醫按摩穴位喺4周咁樣按摩隻眼嘅話咧，咁只需要我哋按摩10分鐘左右，我哋個眼壓咧就可以降低4毫米共處。所以眼睛疲勞咧，我哋係必須要係按一按隻眼睛，就係有幫助眼壓下降啦。不過咧，我喺呢度咧要同大家聲明先我哋呢一個眼部嘅穴位大法咧係作為保健嘅作用嘅。咁如果你有嚴重嘅眼疾嘅話咧，咁千祈唔好拖延時間啦，要馬上去求醫啦。今日我會教大家嘅咧就係眼部11個穴位嘅按摩大法。嗱，我希望大家可以每天最少做5分鐘按下呢11個穴位嘅話咧，絕對可以幫助到大家咧係改善你嘅青光眼啦，即係眼壓過高啦，飛蚊症啦，甚至係黃斑病變。咁每日5分鐘咧就最低限度啦。其實穴位按摩呢啲嘢咧，做多啲咧都冇壞嘅。即係話咧，如果你得閒嘅時候按下咧，就更加之好啦。而家我哋就嚟睇下眼部11個重要嘅穴位啦。攢竹、魚腰、絲竹空、太陽、瞳子、球後、承泣、四白、晴明、迎香、鼻通。大家準備好未啊？嗱，依家咧我哋就正式教大家點樣去按呢啲穴位啦。咁喺做呢一個眼睛按摩大法嘅時候咧，我會建議大家就係坐喺張台前面啦，然之後咧2個手踭咧咁樣晾喺張台上邊，咁樣咧就好好做力嘅。咁就變咗咧你自己唔需要咧用隻手咧好大力咧咁樣去做呢個按摩嘅。剛剛已經介紹咗，其實圍繞住我哋嘅眼睛咧係有11個穴位嘅。咁而咧嗰啲穴位咧個距離都係好近嘅。咁變咗咧，如果你話我哋要熟讀晒每一個穴位，而每一個穴位做啲乜嘢咧，都比較係難嘅。咁所以咧，我就認為橫掂咧都係每日咧做5分鐘啦。可能你每日早午晚咁樣去做3次嘅話咧，基本上咧我哋就11個穴位做晒佢。咁咧就唔好淨係話我淨係得青光眼嘅啫，咁我就淨係揀咧做嗰幾個穴位啦。咁樣咧反為我覺得咧就更加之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做晒11個穴位啦。咁我哋首先咧，我哋做一個叫做熱身先啦。首先咧，我哋係用食指，食指嘅指頭呢個位咧就係有啲肉嘅。咁如果有朋友咧係有指甲長咗長指甲嘅話咧，有機會咧就係難做啲嘅我呢一個嘅動作。不過唔緊要我哋依家咧就大家跟住嚟一齊做先。咁首先咧就係攞呢一個手指食指嘅呢一個有肉嘅呢一個位置啦。我哋咁樣晾住喺度，你嘅手腕係鬆嘅。你咁樣喐嘅時候咧，嗰隻手其實係好大力下㗎嚇。咁我哋咧就係咁樣啦嚇，睇唔睇到嗱？我哋咧就按住嗰11個穴位咧就敲係咁敲佢啦嚇。咁你而家咧跟住我做嘅時候咧，你咁樣敲咧，你都感覺到咧有陣時敲到有啲位置咧都有啲好冤嘅
咁啊呢一個咁啊做一個熱身嘅運動嚇。咁我哋咁樣周圍咁樣敲一敲佢先使到咧我哋眼部周圍嘅穴位激活咗佢少少，然後咧使到自己咧嗰啲血液咧循環啲。嗱，咁我哋睇唔睇到個手腕咁樣鬆下。你咁樣敲落去咧，其實都好大力下㗎嚇。咁敲到啱嗰啲穴位咧都冤㗎。而家我自己咁樣敲咧都冤冤地㗎嚇。嗱，大家有冇發覺咧我哋做大概1分鐘咧呢一個熱身嘅時候當我哋放翻鬆嘅時候咧，如果一路睇住我節目嘅朋友一路同我一齊做，而家已經係發覺咧隻眼嘅周邊咧就已經咧感覺咧有啲血液或者有啲嘢咧喺度喐緊亦都感覺到咧隻眼咧有啲鬆弛嘅感覺㗎嚇。咁只係1分鐘嘅熱身啫。你已經有呢一個嘅效果㗎啦。咁好啦，繼而咧我哋就係逐個穴位咧去按佢啦。咁又用乜嘢嘅方法咧？咁做完頭先嗰個敲動1分鐘之後咧，咁我哋咧就用呢度啦。見唔見到嘅手指呢一個其實係幾硬嘅。咁我哋晾住張台啦，咁就有力嘅。咁我哋可以譬如如果我要按太陽穴嘅時候咧，咁樣即係將個頭咁樣擲落去，係嘛？咁你就唔使話隻手要好用力咁樣啦。咁基本上咧就好容易做，亦都係好舒服嘅。咁我哋真係按穴位嘅時候咧就係用呢一個手指骨呢一個位置係咁樣按啦。咁一陣間咧我就會同大家咧去按11個穴位啦。每一個穴位咧我哋咁樣按啦。你握落去然之後放鬆，握落去，然後再放鬆一下。握落去大概3秒啦，1、2、3，跟住放鬆。握落去1、2、3，跟住放鬆。如是者咧，每一個穴位咧就做20下，咁樣咧就係非常之好噶啦。咁大概咧，你做完11個穴位之後咧，就差不多咧係用咗5分鐘嘅時間啦。咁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咧去講每一個穴位係邊一度同埋點樣按法啦。第一個穴位咧就係攢竹穴啦。攢竹穴咧其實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咁可能我攞呢隻手指會好啲，鼻同埋眼咁上下呢個位當你撳落去嘅時候咧，嗰啲穴位咧係會有少少凹陷嘅而且咧你撳啱嘅話咧，佢係會有冤嘅感覺嘅。我哋做嘅時候咧就兩隻眼一齊做嘅，即係兩邊咁你咧就係咁樣握落去，係咪咁樣握落去？咁基本上咧大家而家咁樣握下咧都相當之冤嘅咁你記住咧就係隻手就係浸喺嗰個台上面啦，咁樣握啦就 OK 啊。我哋咧就係會撳落去3秒然後停一停，然後再握落去3秒，咁樣停一停，做20下。大家撳完第一個穴位之後咧，係咪感覺咧都已經有啲鬆嘅感覺同埋有啲冤嘅感覺啦？而家咧我就逐個穴位咧同大家講解一下啦。攢竹穴按呢個穴位嘅話咧，係可以幫助到頭痛啦、眼紅、眼腫啦，同埋睇嘢唔清楚嘅。而家咧我哋就係第二個穴位啦。第二個穴位咧就係魚腰穴啦。魚腰穴喺邊度咧？就係喺眼嘅呢一個位置喺眼眉下底。即係如果我哋隻眼係一半嘅話咧，係一半嘅後少少呢一個就係魚腰穴啦。同樣地啦又係兩隻手一齊做嘅，係咪？依家我示範嘅關係咧，我隻手就升高咗啦。因為我想話即係俾你睇到我撳嗰個穴位魚腰穴啦。如果我哋有視網膜發炎啦、面部神經麻痹或者我哋嘅眼肌肉麻痹，好多時候我哋有見到有啲人啦，佢隻眼咧會有不自覺咁樣跳動啦，或者係眨眼嘅話咧，應該嚟講佢都係眼肌麻痹或者有痙攣所致嘅。亦都係可以撳呢一個魚腰穴啦。同埋咧撳呢個魚腰穴嘅話，亦都可以降眼壓，即係話青光眼嘅朋友咧就非常之有用啦。第三個穴位咧就係絲竹空穴啦。咁咧就係剛剛嘅魚腰穴喺呢度啦，基本上佢係後少少嘅啫。眼骨上面呢一個位置咧，呢一個咧就係絲竹空穴啦，握落去都係冤嘅嚇。又係一樣啦，兩隻手一齊咁樣握啦。哇！呢度真係幾冤下喎。絲竹空穴按呢一個穴位嘅話，可以減輕偏頭痛啦、眼睛腫脹啦、腫痛啦、
同埋降眼壓。青光眼嘅朋友因為眼壓過高啦，所以按呢個穴位嘅話，亦都係可以減眼壓嘅。嗱，第四個穴位咧就大家都熟悉嘅太陽穴啦。咁咧就係喺眼角㗎後少少，眼角後少少呢一個位置。嗱，你而家咁樣篤落去都冤嘅嚇。其實咧，如果你篤啱個穴位咧，記住嚇，因為摸到佢係粒粒地嘅，即係凹陷咗入去咧，嗰個穴位又啱啦。咁啊一樣啦嚇，我哋亦都係攞手指頭呢個位啦，咁樣按啦，按20下。嗱，呢一個就係我哋大家都好熟悉嘅太陽穴啦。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知道太陽穴係可以幫助到減輕頭痛同埋眼痛嘅。太陽穴後少少嘅嚇，咁呢一個童子穴咧，其實就係前啲咁多嗱，眼呢度眼角啦，係咪？眼角後少少呢個就係太陽啦。咁直情喺眼角呢個位置呢個位咧，就係叫做童子穴啦。嗱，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穴位嚟嘅，亦都係咁樣啊啦。童子穴呢個穴位，咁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咧屈光不淨。咩叫屈光不淨咧？即係話如果我哋有近視、遠視或者老花，就係入於屈光不淨嘅一種啦。咁而且咧按呢個穴位，亦都係可以幫助到視神經萎縮啦。咁俗稱我哋有呢個飛蚊症啊，睇嘢唔清楚啊，見到一條條蟲仔嗰啲飛蚊症啦，或者係黃斑病變啦。而且咁呢個穴位嘅話咧，好多女士咧都係好受歡迎嘅，因為咧按呢個穴位係可以減淡我哋嘅魚尾紋嘅。嗱，跟住落嚟嘅穴位咧就係球後穴啦。咁嗱，剛剛童子穴喺呢一度啦。嗱，球後穴咧基本上係過啲咁多嘅啫，就係呢個位置嚇。呢個位置係球後穴啦。咁球後穴啦，從咧呢個鼻梁見唔見到呢個眼呢邊嘅眼啄鼻梁呢個位咧，叫做晴明穴。呢兩個穴位咧，佢嘅功能咧都係一樣嘅。咁咧就係可以清熱啦。有時我哋咧因為熱氣所以令到我哋嘅眼好乾、眼好痕同埋眼好澀，又或者我哋咧淚水分泌不足令到我哋成日隻眼紅紅成日都要眨眼嘅話咧，按呢兩個穴位嘅話咧，就會促進我哋嘅淚水分泌，使到我哋隻眼咧冇咁乾嘅。跟住下一個穴位咧就係承泣穴啦。嗱，剛剛記唔記得球後？嗱，呢度呢個係童子，過少少係球後，喺度隻眼珠嘅中間嘅下邊。嗱，呢個最冤啊！呢度撳落去真係冤到不得了嚇。呢一個咧就係承泣穴，係一個非常重要嘅穴位嚟嘅。咁呢個穴位撳落去咧就真係好冤好冤嚇。咁咧我哋依家咧又係咁樣啦嚇，一樣係咁樣做啦。嗱，我哋而家我哋一樣係攞個手指扼落去啦嚇。咁嗱，如果你扼落去扼到嗰啲穴位唔冤嘅話咧，即係你扼錯咗嘅。咁你就要自己去揾啦。喺附近嘅啫，咁你咁樣喐下咧，即係你咁樣推下，其實你一定推到好冤嗰個位，好冤嗰個位咧就啱噶啦。呢個承泣穴啦，咁呢個承泣穴咧係可以幫助我哋，無論係急性慢性嘅角膜炎啦，或者我哋如果吹到風好容易流眼淚啦，視網膜炎即係我哋嘅飛蚊症啦。我哋嘅黃斑病變啦，亦都係大有幫助嘅。咁而且咧喺呢一個位置嚟講咧，我哋經常按佢嘅話，亦都係可以減輕我哋嘅眼袋同埋黑眼圈。嗱，下一個穴位咧就係四白穴。四白穴同承泣穴咧好近嘅。嗱，眼珠中間下邊呢一個，即係直情喺下邊呢一個就係承泣穴啦。嗱，四白喺佢落啲咁多，落少少，但係都好冤嘅。嗱，咁其實你自己按咧，你係揾到嘅。嗱，當你咧扼入去呢一個承泣穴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你個頭骨個眼窩眼窩穴入邊，而四白穴咧就係喺呢個頭骨出翻啲咁多低翻少少嘅。嗱，低翻啲咁多呢個叫四白穴。嗱，呢個穴位按下去嘅話咧，就係可以幫助到我哋鬆弛咗面部神經麻痹啦、三叉神經痛啦。而且呢一個穴位咧係我哋嘅胃經嘅起點嚟嘅，咁即係話如果我哋嘅腸胃唔係幾好食完飯會有胃氣脹啦，又或者我哋嘅脾胃吸收唔良好嘅話，亦都可以按呢一個穴位幫助。嗱，大家亦都知道啦，腸胃唔好咧係會影響到有眼袋同埋有黑眼圈㗎，咁所以咧按多啲呢一個四白穴咧，咁就非常之有幫助啦。跟住第10個穴位咧就係迎香穴啦。嗱，迎香穴咧喺呢一度喺呢一個位置你一撳落去咧，其實如果你哋即係做得多咧，其實咧啲穴位就揾得好快噶啦咁因為點解咧？其實一撳落去冤嗰個位咧就係咁呢個就係迎香穴啦。咁我哋都係一樣啦咁樣
咁樣去按20下呢個迎香穴啦。迎香穴嗱，呢一個咧，亦都係幫助到呢個面部嘅神經麻痹嘅。咁啊，剛剛都有講過啦，因為有好多人呢，都係好多時候見到佢隻眼呢，都係有不自覺地咧會眨眼啦，或者隻眼戚下戚下咁樣，嗰種咧就係面部神經痙攣或者係面部神經麻痹，可以按呢個迎香穴嘅。最後一個穴位咧叫鼻通穴啦。鼻通穴嗱，話明係鼻啦，咁啊喺個鼻附近嗱，喺鼻呢一個位置嚇，即係差唔多嗱，我哋呢一個喺呢一個位置啦，差唔多我哋鼻有呢一個位置啊，喺呢度上少少嚇，呢一度嗱，你一撳落去撳得啱就冤晒啊！咁呢一個其實你一撳嘅時候咧，話呢一個位置咧都有啲鼻嘅。咁啊，呢一個鼻通穴咧，講明係鼻通穴啦。咁即係話我哋傷風啦，有鼻炎啊，特別係而家咧啊，好多人都中咗招啦，有呢個長新冠啊，咁啊，經常都要撳下呢一個鼻通穴。嗱，咁唔好以為咧啊，呢一個穴位喺個鼻度嚇，淨係關乎個鼻。咁當然啦，呢一個對於鼻炎鼻塞咧好有幫助之餘咧，對於屈光不正啊，即係話如果你有近視、遠視或者係老花嘅話咧，啊按呢一個穴位咧，亦都大有幫助嘅。大家頭先有冇跟住我一齊做呢一個眼部穴位按摩呢？如果有嘅話，有冇覺得而家塊面呢有好舒服同埋有好鬆弛嘅感覺呢？嗱，咁啊記住啦，只需要做5分鐘一日呢，咁你就非常之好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勤力嘅話，早午晚都做嘅話呢，咁一定係更加之有幫助嘅。特別係臨瞓前做5分鐘呢，我包保你嗰晚瞓覺瞓得非常之甜㗎。今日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我希望大家睇咗我今日嘅分享，真係乖乖地去做。如果你覺得真係對你嘅眼睛有幫助嘅話咧，麻煩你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就會好開心噶啦。仲有唔好唔記得將我呢一條片分享俾你啲好友啊，因為最好不過嘅就係送健康俾你啲親戚朋友噶啦。最後就要記住撳埋個鐘仔，咁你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嘅健康資訊噶啦。當然有任何朋友想問我關於健康嘅問題，亦都歡迎大家寫信嚟我呢一個電郵地址，我會好快咁樣回覆大家嘅。咁啊，仲有唔好忘記咧，每逢星期四上午嘅11點至下午嘅6點半咧，我和 Professor Lee 有一個約會，大家可以打電話嚟預約啊，我可以為大家咧提供好多免費嘅健康資訊㗎。眼睛係我哋靈魂之窗，我哋真係要好好咁樣保護，最好用天然嘅方法。當然啦，有急症嘅時候咧，都必須要睇醫生。喺平時嘅日子最好唔好用含有激素或者有類固醇嘅眼藥水啦。喺上一集我都有介紹到，我哋有精明亮眼水，而且亦都係歡迎各位朋友打電話嚟21520090預約上嚟我哋 Cyberforce 體驗館，我哋可以為你做一個簡單嘅眼部檢測，同埋可以試用我哋嘅能量貼同埋我哋嘅精明亮眼水啦。下一集嘅預告我會同大家分析每一種唔同嘅眼疾可以嘅處理方法，同埋用呢啲乜嘢嘅飲食習慣可以幫助我哋，唔需要用藥可以幫助到我哋嘅眼疾嘅問題㗎。Professor Lee 係生物信息同埋遠紅外線嘅專家，我係崇尚無藥全天然嘅。如果大家都係希望用自然嘅方法去處理身體嘅問題嘅話，記住打電話嚟21520090揾我哋啦。下一集講唔同嘅眼疾，約咗你啦，拜拜。